有冇諗過，萬一有一日你失去精神行為能力，連自己嘅財務都處理唔到，咁點算？到時屋企人可能要幫你支付醫藥費、生活費，甚至院舍費用。但就算啲資產係你自己嘅，家人都未必可以合法動用你嘅戶口同處理財務。所以持久授權書就非常重要。持久授權書要留意啲咩？等陳律師同你講啦。第一，越早安排越好。第二，授權人一定要係你真正信任嘅人。第三，要事先同對方講清楚你嘅意願。第四，要明白持久授權書只涵蓋財產及財務事宜。第五，文件內容一定要清楚，最好由律師協助處理。如果你有需要，歡迎聯絡91277273，我哋有專業律師可以幫到你。